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ixon。之前咧我都有拍過幾條露營片啦，咁唔多唔少都會 show 過一啲露營嘅 gear 嘅。咁呢條咧就一次過講晒我自己用開嘅露營用品嘅。不過先至聲明啦，呢條片就冇任何嘅 sponsor 嘅。好，即刻開始。好，咁第一個講咧就係我個露營袋先啦，我個背囊。咁咧呢個背囊咧就係 Deuter 嘅 Air Contact 嘅65+10啦，即係大概有75 lit 容量嘅一個露營背囊。咁點解咁大個呢？就係因為我買佢嘅時候呢，大概5年前啦。咁我嗰陣時就要去東歐 backpacking 嘅，去咗個零月咁樣，咁所以就會需要一個大少少嘅背囊啦。咁我覺得呢個背囊呢，佢有好多 detail 位呢都做得幾好嘅。例如呢，呢邊側邊啦，喺條 belt 度呢，佢會有一個位俾你擺銀包咁樣。因為當你孭咗背囊之後呢，夾住咗個扣之後，你好難 reach 到呢個褲袋嘅。喺下邊呢，就會有一個拉鏈位啦，咁可以俾你喺呢度直接攞嘢出嚟，咁啊唔使喺上邊開始。咧喺個底度呢，佢就會連埋一個rain cover 嘅位，咁就可以即刻攞出嚟啦。側邊亦都係啦，呢度會有一個拉鏈，咁呢個位呢，係可以擺一啲少少嘅儲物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個背囊啦。講完背囊呢，就講個型啦，就有兩個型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大家都可能見過，呢個係Nature Hike 嘅Opalas 三人型。之前條片都有 show 過啦，三人型通常我都係兩個人去 camp 嘅時候會用啦。呢個型嘅一個特色呢，就係佢係一個隧道型嘅設計，咁佢出邊塊 fly 呢，就會造成一個前廳嘅位置，變咗如果天氣唔好嘅時候，好似我上條片咁啦，就可以兩個人匿喺個前廳位度煮嘢食啊成。咁如果好天嘅話呢，可以打開佢，亦都通風啲啦，都可以攞嚟夜晚嘅時候呢，將你所有啲台凳凳啊或者啲 cook set 呢，就成 set 擺晒入去，聽朝就搬晒出嚟咁樣。然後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去 camp 嘅話呢，我就會帶呢個2人嘅。呢個呢係我唔會讀佢英文名嘅呢個牌子，就大家都叫佢蜥蜴仔啦，就係蜥蜴仔嘅 Mono 2嘅型。買佢因為佢平啦，因為我嗰陣時買佢嘅時候做特價，咁就99蚊一個型啫。其實呢個型呢，就真係好襟用，我諗我用咗佢差唔多成10年啦，佢都未爛。咁同埋佢係好方便嘅，起嘅時候，佢得2支骨咁打交叉，拮住晒4隻角呢，咁就撐起佢成個型就起好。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佢冇塊 fly 啦，咁變咗落雨嘅時候，如果好大雨呢，就未必會頂得順，少少雨都 OK。如果真係好大雨嘅時候點算呢？咁就要攞塊 fly 啦。咁所以呢，我有另一個呢個就係三豐嘅一塊 fly 啦。咁點解買呢個牌子呢？純粹係因為我兩個朋友都係買 exactly 呢個牌子嘅 model 呢一色嘅，咁就諗住大家一齊去 camp 嘅時候就可以開晒3塊 fly 出嚟，每一塊好似係大概3米乘4米咁樣。通常起完營之後呢，第一時間就鋪地蓆啦。咁地蓆呢，我就係用呢個 Climate 嘅Double V。雙人地蓆嚟嘅，呢個係佢就有呢個 V 型嘅設計啦，其實瞓得好舒服嘅，兩個人瞓落去，即係完全唔會感覺到話即係地下啲石頭啊成咁，同埋個隔熱功能都好好啦。所以如果你冬天鋪咗佢呢，就會隔咗地下嗰層寒氣啦。如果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帶一個單人嘅地蓆，就係一個 Nature Hike 嘅單人地蓆，都係一個充氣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就類似呢個 Double V 咁樣，但係可能佢就可能就係得一行。鋪完地蓆呢，就到睡袋啦，睡袋喺個袋入邊，睡袋我就有2個啦。咁其實呢2個睡袋呢，都跟咗我成15年到噶啦，即係好耐，即係好襟用嘅。因為我好細個就已經去 camp 噶啦。一個牌子就叫 Mountain Wolf 啦，另一個牌子就叫 Mountain Hardwear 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冇咁凍嘅時候用嘅，頂到10至20度咁樣嘅天氣啦。咁如果凍少少嘅話呢，就要呢個羽絨睡袋啦。羽絨睡袋佢就頂0至10度嘅。咁我未試過帶呢個睡袋嘅時候呢，係有一次覺得凍嘅，所以羽絨睡袋非常之好。咁呢2個睡袋呢，其實都應該係絕咗版嘅，因為我上翻佢官網呢，都好似冇再賣啦。講完營入邊呢，就出到去營出邊嘅一啲台凳咁樣。咁凳方面呢，就係呢張都係 Nature Hike 嘅凳。咁佢呢個設計呢，就係參考韓國嘅一牌子叫 Hillinox 啦 ，Hillinox 嘅 Chair One。咁就係一個中背嘅凳嚟嘅，但係我自己坐耐咗呢，就發覺個中背呢都唔係話太舒服啦，我中意挨住後邊個頭咁可能呢，就諗緊嚟緊買一個高背嘅設計。咁台呢，就係呢張 Slowline 嘅台啦。咁 Slowline 呢喺露營界其實都好 common 㗎啦，因為佢嘅台嘅設計呢，好在就係可以同其他 Slowline 嘅台夾埋扣埋一齊，就成為一張大嘅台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一個 cube 嘅台呢，就即係正方形，大概係35cm 乘35cm
再乘30cm，即係一個正方體咁樣。咁亦都一樣啦，我同我 friend 一齊買咗3張咁樣。咁好多時我哋去 camp 嘅時候就拍埋3張台，再洗嘢食咁樣。然後佢台底仲會有個網啦，咁可以你擺啲雜物喺入邊。成張台咧都係大概500g 度，咁喺露營界嘅台嚟講，其實都算係輕㗎啦。之後就到 cook set 啦 ，cook set 咧就有2個，一個就係 GSI 嘅 Micro Duelist 啦，另一個就係 Trangia 嘅2721嘅煲。GSI 呢個咧通常我亦都係一個人嘅時候會用佢啦，因為佢好方便咧，細細個咁樣樣。咁呢度打開嚟呢個就係個煲啦。咁然後裏邊咧就會有4個碗，每個裏邊咧係可以分拆出2個出嚟嘅。記住佢個蓋呢度咧有設計係有啲窿窿嘅，可以排水。咁你可能煲完啲嘢，你唔想外個水咧，就可以就咁倒出嚟。有好多時候好多蓋都未必有呢個設計，所以如果你揀煲嘅時候咧，記得要揀一啲有窿窿，其實係方便好多嘅。如果你要打開嚟避咗啲水咧，咁其實有危險好多啦，可能會倒瀉晒所有嘢啦。呢套煲其中一個最好嘅 feature 咧，就係佢呢個煲個袋啊。咁佢裏邊咧其實係一個防水嘅塗層喺裏邊嘅，佢係貨俾你洗菜嘅。咁好多時候你洗菜咧都可能要 separate 攞一個最大嘅煲去洗啦，然後你又變咗少咗一個煲用啦。佢呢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加水喺呢度洗咯。如果1至2個人嘅份量咧，其實係足夠嘅。然後如果多人啲咧，我就會用 Trangia 呢個cook set 啦。咁包括就有一個煎 pan 啦，有2個1 lit 嘅煲啦，咁同埋個爐頭加風檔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酒精爐啦。咁會附帶埋呢個夾啦，咁你好多時候就可以夾住個 pan 或者夾住個煲煮嘢食。講起酒精爐咧，就順便講埋爐頭啦。咁我有3個爐頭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，咁啊酒精爐。另一個咧就係一個氣爐嚟嘅，呢個就係火風嘅爐頭啦 ，Fire Maple， 一個最 standard 嘅氣爐嘅設計。咁呢邊就駁高山 gas， 咁你有 adapter 就可以駁邊爐 gas 啦。我最中意佢就係佢呢個底座夠大，咁啊擺再大啲嘅煲上去咧都4平8穩嘅。然後最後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兄弟大黃蜂啦。呢個咁細個，你睇下佢咁迷你嘅爐頭咧，雖然係大陸牌子，咁但係咧 even 外國嘅 reviewer 咧都讚佢嘅，因為佢真係非常之細個，咁佢就80g 啫呢嚿嘢，亦都方便攜帶啦。好多時候都係擺佢喺袋度，跟住再擺埋喺個飯盒裏邊。好，而家就講下啲頭燈啊、營燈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Black Diamond 嘅 Color Lantern 啦。呢個買佢咧就係因為佢有呢個霧面嘅設計，變咗啲光線射埋嚟就唔會太殘眼咯。咁同埋佢係可以自己校光暗嘅。可能而家睇得唔係好清楚，而家呢個就係最暗嘅狀態啦。呢個就係最光，佢會斬一斬話俾你聽最光嘅。咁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會可以轉唔同顏色嘅。呢度咧只要你撳實佢啦，咁佢有個 mode 咧就會不斷轉唔同嘅顏色。咁揀啱你自己想要嗰種顏色咧，咁你就可以撳停佢，即係氣氛燈咯。頭燈方面咧就會有呢個，我之前喺 Amazon 咧買咗一個冇牌子嘅一個頭燈啦，因為嗰陣時個頭燈壞咗，所以就要急需買一個。咁但係我發覺佢嘅做工就唔係幾好啦，即係好多時候側邊啲膠都會甩出嚟咁樣樣。所以之後咧我就喺澳洲嘅時候咧就買咗另一個係 Kathmandu 嘅呢個叫 Raven 200嘅頭燈。咁佢有一個簡單嘅設計咧，就係得上邊個掣，咁就大中細燈啦，同埋一個 SOS 嘅帽咯。咁仲有一個紅色燈帽，我就幾中意呢一個，同埋佢真係好實淨啦，3粒3A 電就搞掂啦。之前條片咧有人問我嗰把萬用刀係咩嚟嘅？咁萬用刀係真係幾特別嘅，就係呢把啦。呢把咧就叫做The Gentleman's Hardware， 好似喺英國買翻嚟，佢就基本上係成個廚房都喺晒度噶啦。你見到呢啲薑磨薑嘅刨啊，呢個好似係好似腳板咁樣嘅咧，就係刨絲瓜嘅。仲有可能有啲叉啊，咁你就話啦，咁你邊拮住咗，咁你把刀點樣用咧？點樣開把刀出嚟咧？其實佢呢個開咗之後咧，係可以分開兩邊嘅，咁你就可以一邊拮住嚿大嚿嘅肉都冇問題。佢好好用啦，咁但係同時間亦都比較重同埋大嚿啦，所以好多時候咧有用到佢嘅，但係更多嘅時候因為懶咧，所以我就只會用呢支啦。咁呢支就係叉羹啦，咁呢支叉羹又係跟咗我15年㗎啦，不鏽鋼嘅叉羹。咁你見到佢又有羹啦，跟住呢邊有叉啦，咁同埋佢後邊仲有一個開罐頭嘅。咁通常我都係一支呢個就無論煮嘢食啊，之後食嘢啊，開罐頭啊，乜嘢都係佢咯。有一個垃圾嘢就係呢個係 Light My Fire 嘅油鹽糖罌。咁佢係一個瑞典設計嚟嘅 ，Made in Sweden 咁樣。佢打開咧就會有3個格咁樣啦。點樣用咧？佢係側邊呢度會有個
染位嘅，咁你可以打開，跟住就有鹽糖咯。仲有咩呢？啊，係啦，頭先我咪講過話，我有好多沖氣地脊啊嗰啲咁樣嘅，你點樣吹氣呢？咁冇理由用口吹噶嘛，咁就係要有呢一嚿嘢啦。我都唔知佢叫咩，咁係一個吹風機啦。上邊呢個就係入風啦，咁呢個位就出風位啦。當你想吹脹個地脊嘅時候呢，就咁樣，係啦，咁就會吹。調翻轉頭呢，如果你想將個地脊抽真空嘅話，咁就調翻轉呢邊擺落去個地脊度。啊，漏咗呢個就係個枕頭。枕頭咧，呢個亦都係我一個好中意嘅牌子啦，叫做 C2 濕微，好舒服㗎。佢一邊咧，你瞓係瞓呢邊啦，咁佢就有啲 microfiber，咁瞓落去好舒服㗎。咁另一邊就係入氣㗎啦。佢仲有一個雙重氣閥嘅設計，咁可以掹開一個嘅時候咧，就淨係可以出風咯。咁就人手都可以壓晒所有空氣出嚟，跟住飛翻落一個細細個袋裏邊。另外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關於洗碗嘅問題。好多時喺屋企洗碗咧，咁大家都會用洗潔精啦。咁但係去到郊外環境咧，就大家盡量都想揾一啲環保啲嘅方法，少用洗潔精嘅。咁有啲人用茶籽粉啦，咁我自己咧就用呢一塊布嘅。呢塊係一塊 microfiber 嘅竹炭抹布啦。佢就係完全唔需要洗潔精，基本上你油嘅嘢咧，佢都會因為佢啲 microfiber 咧，佢就會帶走咗嗰啲油脂粒嘅。有啲時候咧，因為有啲營地咧未必會有公廁嘅，咁可能你會喺河流裏邊洗，咁你絕對唔想再加啲化學物啊、洗潔精落去個河流裏邊，因為而家又有啲二惡英啊，有啲藍色水啊，已經污染咗我哋嘅水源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塊抹布咧就係可以完全唔需要洗潔精都可以做得到嘅。我連我屋企都用佢，基本上我係喺屋企攞完就去 camp， 跟住就帶翻屋企用。咁呢個大致就係我嘅露營用品啦。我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咁可以 like 咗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咁遲啲我就會拍多啲呢類型嘅露營片㗎啦。咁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朋友啦，可能身邊都有啲朋友係中意露營或者行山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